兄弟，我又嚟到呢度啊！呢度係湖邊啊，因為咧干擾比較少啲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帶咗架Mavic嚟睇下放飛嚟呢度睇下，可以飛到幾遠啊？嚟一個拉佢啊！好啦，我推出去啦。首先我推到大概80米高先啦。84啦已經嚇。咁一路推出去。咁今日咧幾好天啊，大概16、17度左右啦。微風啊，少少微風啊，見唔到啲樹有啲咩太大嘅喐動啊。大概2級風左右啦。唔知各位兄弟飛嗰陣時咧，其實有冇留意風向咧？我哋所謂嗰啲咩幾多級風嗰啲咧，就係如果你睇到 iPhone 嗰個天氣嗰個 app 咧，佢都話俾你聽咧，原來叫做咩啊？蒲氏風級啊嘛。咁我哋講緊 DJI 官網講緊嘅嗰個級數，即係譬如你話Mini 啊、Air 嗰啲5級風啊，或者去到 Mavic 嗰啲咧，佢唔會同你講6級啦，其實可以去到6級啦。咁都係根據嗰個蒲氏風級嗰個定義啊，嗱1公里噶啦，用咗8% 啊。嗱，一路推過去咧，就係大概每秒18米啊。嗱，開咗個定速先，咁啊手指唔使咁辛苦啊嘛，唔使篤住啊嘛。嗱，我而家同你哋講緊飛緊嘅時候咧，美國嗰邊咧就仲未有 Mavic 呢部機賣嘅，可能係嗰啲貿易啊，又話啲咩打壓啊，即係亡我之心不死嗰啲啦。其實 DJI 嘅產品係幾好嘅，因為銷售嗰個服務咧，我試過，譬如話做啲 service 嗰啲咧，佢哋都係幾有誠意嘅，嗱，你估問佢，你話佢假又好咩都好啦，佢真係會打翻電話俾你問下你之前服務過嘅，之前產品維修過嘅，而家仲得唔得啊？掂唔掂啊？有冇需要幫手啊？係真係幾好嘅嚇。就算佢哋有啲嗱，譬如我打翻大陸嗰啲電話，就算佢哋唔係好識講廣東話咧，佢都盡量同你講嘅。呢點係我覺得係幾有誠意咯，係幾好嘅。佢個售後服務係真係幾好。咁啊，同埋啲速度都好快，即係佢收到你件產品唔會話劈埋一邊啊，幾多個星期都冇人理啊嗰啲，唔係咯，係即刻處理咯。人可能人多啩，我唔知啦。嗱，而家咧去到2.5公里啦，84% 啦。因為呢個速度嘅話咧，佢比 Mini 咧係快成截嘅。如果你話 Mini 嗰啲咧，大概每秒12米左右啦，每秒12米咁，你開埋個 Sport Mode Mavic 都快過個 Mini 嘅 Sport Mode 啊。Mini 嘅 Sport Mode 好似大概16米。嗱，佢依家呢個普通檔已經18米啦。嗱，一路定速飛行啊！我試下睇下，而家推高少少啦，推高到82米咯。嗱，要挨翻開啲啦，因為費事受到干擾啊。嗱，冇乜風啊，感覺都係有少少微風，迎面吹過嚟，咁陣間咧翻嚟嗰陣時比較順風啲啦。你而家覺得個遙控好似有少少怪怪地，咁我就遷移我嘅肉部啦。美國嗰邊啊仲未有得賣啊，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已經係偷運過去啦。有好多美國嗰啲咩群組啊，嗰啲討論嗰啲群組咧，已經又話自己點巴閉啊，又話自己偷運咗幾多部啊，又話點樣拆件，屌你咩？有啲話拆件運過嚟啊，嗰啲咁樣咧係好誇張。有啲人咧就叫加拿大嗰啲人咧就幫手啊咁樣。咁啊早嗰輪特朗普又話想吞併加拿大嗰啲咁樣啦。咁啊加拿大啲人屌唔會幫美國佬係咪先？屌咩去旅行都少啊，因為以前咧。有啲長週末假期咧，其實加拿大咧好多人咧會過美國玩嘅，咁但係咧
自從講咗嗰啲比較特別嘅言論、奇怪嘅言論之後咧，咁啊加拿大人少咗去美國啦嚇，已經少咗大概超過一半。咁而家美國嗰邊咧就靜英英嗰啲咁樣咯，啲邊境嗰啲靜英英啦。5公里啦嚇，用咗30%嘅電啊嚇，6% 啊，6% 1公里啊。唔係咁滿意咯，見到其他人有啲我唔知係咪比較誇張啲啦。佢好似3%， 1公里3%，我做唔到喎，點解咧？係咪嗰個風向嘅問題啦嚇？嗱，兄弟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，逢係一部航拍機，你新開始玩嗰陣時咧，啲電你只係插咗1-2次咧，佢個電壓係好唔穩定嘅。佢會跌得好快啲電，佢就可以突然係 drop 得好快，即係好似斷崖式咁樣跳落去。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經驗，我就有嘅。嗱，好似今次呢個 Mavic 咧，我都覺得係嗱，而家剩翻你睇下幾多，唔夠6公里，都剩翻64%喎，係嘛？好似斷崖式咁樣跳落去咯。雖然你話遙控啊、衛星啊，所有嘢都正常啦嚇，咁但係我覺得好似6公里啦嚇，6公里剩翻62%。嗱，可以試下玩下嗰個咩啊？嗰個360度轉咯。嗱，要取消咗個定速先啊。咁啊，可以，大家咩感覺咧？過唔過癮咧？即好似跌落去咁樣啦，係嘛？嗱，我唔知佢呢個轉咧，會唔會有啲咩限制啦？即係喺咩情況之下，你唔可以用呢個雲台轉動呢個功能咧？當然啦，你話佢唔可以一路連續咁樣係咁360度，係咁不停係咁轉，呢個唔得嘅，佢物理上限制咗啦。或者我升翻高啲先啦，升到140米。嗱，而家佢話我咩喎？連線不佳喎。但我要去一啲比較佳啲嘅位置啦。我而家企咗嚿大石上邊，咁啊希望接觸得好啲啦。嗱，我企咗嚿大石上邊咧，連接就即刻好咗啦。嗱，我而家推到7公里啦，嗱54%啦。嗱，試下如果我6成 zoom 呢個，會見到啲咩咧？哇，都叫清楚喎，係嘛？都叫清楚喎。我印象中嗰個 Air 咧，屌去到3成啊，已經蒙查查啦。係啊，勉強話可以 zoom 到3成，其實就好悶咯。而家幾多啊？8公里。8公里啦，差唔多8公里啦。嗱，低過一半咯，好似個電壓比較差啲喎，電壓比較差啲。8公里。嗱，唯有掉頭啦。我要轉翻嗰個鏡頭，轉翻去0度先啦，因為而家係頭先係轉咗一個圈啊嘛，而家係反方向轉翻一個圈，因為佢唔可以，其實佢唔可以一路係咁360度不停咁轉，即係只能夠玩啲特技效果咯。即係你話嗱，我呢個係普通版嚟嘅。即係佢跟一個電池，嗱，我而家撳咗自動返航啊，等佢自己翻嚟啦，咁啊慳啲電啊，希望慳啲電啦嚇。我呢個係普通版嚟嘅，即係呢個標準版咯，跟一嚿電池啦，係咩都唔跟㗎，跟個遙控啊，即係冇話嗰咩7寸大屏幕嗰啲冇嘅，因為好似好誇張咁咯，始終都好似大概係近乎5000蚊加幣啊！我哋仲要呢度仲要銷售稅㗎嘛，
咁啊係比較貴啲咯。咁你話跟多2嚿電池，跟個袋，跟個7寸嘅大屏幕，我就覺得好似唔係咁抵玩咯。即係你話如果你想玩下 Mavic 嘅，咁呢個標準版亦都係一個選擇咯。你可以買多嚿電池啊，或者好似我咁啦，即係我呢個係加多個呢啲充電管家啊嘛，係嘛？佢有個智慧型嘅充電管家，咁我覺得都 OK 咯。即係如果你話我加多嚿電，加多個充電盒咁樣就你冇噶啦。譬如袋啊、電池啊、屏幕嗰啲嘅就係細啲咯，你都冇計㗎，係咪先？咁而家咧嗱，剩翻6.5公里啦嚇，咁我有剩翻40%鬆啲嘅電，應該翻到嚟嘅，應該冇問題嘅。但係呢個拉佢係失敗咯嚇，呢個拉佢係失敗咯。咁但係我仲有一嚿電啦，我仲有一嚿電啊嘛。咁我陣間咧就會試下再放下，睇下會唔會係飛得遠啲咯？睇下會唔會飛得遠啲啦？我好覺得咧，今次嘅失敗咧係因為嗰個電壓嘅問題。我試過咧，以前就譬如放mini 啊、放 Air 嗰陣時咧，頭嗰幾次嘅電力咧，好似係怪怪地嘅。當你充咗3-4次之後咧，充電充咗3-4次之後咧，佢個電力穩定咗。我唔知裏邊咩結構啦，佢好似就可以拉得遠啲啦，就可以拉得遠啲啦。感覺上好似係頭嗰段時間玩嗰段時間咧，你就唔好玩啲咩拉佢咯。如果唔係，佢根本去唔得，發揮唔到電池本身嗰個盡啊，即係去唔到嗰個極限啊。咁所以睇下遲啲會唔會有機會去第二個湖嗰度咧嚇，因為你加拿大嗰啲因為我哋多倫多唔係靠近海啊嘛一定喺湖邊啊，咁你一定係喺湖嗰度放啊，即係你冇得喺海嘅。即係如果你話溫哥華嗰邊咧，咁佢近海啊，又有山啊，溫哥華個景會靚啲溫哥華個景會靚啲。但係我喺上網睇過溫哥華嘅兄弟又好少，好似我咁走去航拍啊，或者係有啲咩片出咯，失望啲啦失望啲。等緊佢翻嚟啦5公里啦，剩翻5公里啦剩翻40%嘅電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咁樣個速度翻嚟嘅，應該冇問題咯。我承認係失敗啦，呢個係一個失敗嘅拉佢。雖然你話呢個 Mavic， 你話貴啊，又話鏡頭靚啊，又話抗風能力好啊，又話鏡頭點樣轉啊咁樣。如果你話玩開 mini 嘅，玩開 Air 嘅，就唔一定要玩呢個 Mavic 咯。我覺得呢個 Mavic 就好似唔係咁抵啊，唔係咁值得，因為始終你就算基本版都要成3條嘢，即係再加稅啦，再加銷售稅啦，咁啊好似唔係嗰回事咯，唔係嗰回事咯。依然等緊佢翻嚟啦，4公里剩翻4公里鬆啲。咁依然係開住屏幕錄影啊忘記咗講呢個係用緊一個 DJI ND16嘅濾鏡。ND16嘅濾鏡好多時我都喺度掙扎，究竟我係適合用16定8咧？因為通常我放飛咧都係比較早啲嘅時分嚟嘅。我好少去到當到正日頭，即係好曬嗰陣時間咧，我好少當到正去放嘅。你香港咧就冇辦法啦，香港因為你搭車啊，你去到一啲比較郊區嘅地方，就算你放咧，你去到最快都要10點11點，咁嗰陣時咧就略為當到正咯。咁你話加拿大咧就可以早啲揸車出去咧，咁你話去到啲公園啊或者去到啲湖邊咧，你可以大概都可以係9點幾10點鐘去到，咁個時分仲係比較早咯。咁你話 ND 鏡你未必需要去到32咯。好多時都會一諗，究竟係16啱唔啱咧？會唔會係過咗位咧？會唔會係太暗咧？好多時都擔心呢樣嘢咯。咁但係而家我就咁睇呢個屏幕錄影啦就咁睇住呢個屏幕，就好似唔需要太過擔心咯。嗱，3公里剩翻3公里，剩翻35%嘅電。咁睇嚟我頭先係過早
去返航啦，即係過濾啦，我太擔心啦，因為我冇買到嗰個 Care Refresh 啊嘛，我係冇買到 Care Refresh 嘅，即係因為好似幾多啊？計埋稅、計埋銷售稅成500蚊加幣喎，咁我就覺得好似多咗啲咯，因為回想翻起以前 Mini 嗰個年代，係咪先 ？Mini 啊、Air 啊，大概都係200蚊加幣左右啫嘛，已經係2年 cover 咯。咁如果你話 Mavic 呢個2年要500蚊，咁不如你慳翻個500蚊自己保自己啦，係咪先？有咩事嗰陣時，咪自己承擔後果咯。因為我自己玩咗航拍機都大概幾年啦，咁小心啲玩咯。咁你冇辦法㗎啦，你5嚿水喎，係咪先啊？咁你捨得咩？係咪先？你5嚿水可以買多啲電池，買埋個充電管家，係咪先？買個充電盒，咁你呢啲就係有一條數咯。講真，五嚿水唔容易咯。你話買個保險，即係如果你話2嚿幾水，我都會買。2嚿幾水我都會買，但係你話去到5嚿，我就覺得好似過分咗啲咯，溶咗啲咯，係嘛，兄弟？即係呢個 DJI 就好似揦脷啲呢度就揦脷啲咯。我剩翻唔夠2公里啦，唔夠2公里啦，我見到仲有31%嘅電啊，咁啊睇嚟我頭先嘅返航就過早同埋過濾啦嚇。咁始終都係新電嘅關係啦，我覺得今日可能係風就冇乜㗎啦，唔關風事嘅。我覺得係電池嘅問題咯。即係如果你話太早去，即係譬如你一開機頭嗰1-2次充電，你已經即刻玩個拉佢嘅話咧，我唔知裏邊咩構造啊，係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咧？即係玩到大概4-5次、5-6次咧，啲電壓就開始穩定啦。我留意到呢樣嘢，我唔知各位兄弟有冇同一個同感啊？嗱。轉就轉過啦，zoom 就 zoom 過啦，咁其他嘢都冇咩特別嘅，基本上都同其他航拍機一樣，即係你話佢飛得快啲咁樣每秒可以去到18米咁樣。Sport mode 點咧？嗱，我而家又取消咗個返航先啦，我試下嗱，如果話 Sport mode 咁樣，最高可以飛到幾多咧？我啱啱轉咗 Sport mode 啊，嗱，頭先係18米啊嘛，去唔去到25咧？係咯，大概25咯，咁啊，繼續等佢自己翻嚟啦，剩翻幾百米，咁我亦都準備定個鏡頭，睇下佢喺邊度躝翻嚟。如果你話呢啲機咧，大概如果你好眼嘅話咧，大概1公里都見到㗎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嗱，我已經好遠，我已經見到啦，其實。因為呢架機可能比較大啲啦，我唔知啦。但係如果你話 mini 嗰啲咧，我試過去到0.7、0.8公里都見到嘅。佢好衰㗎，佢調翻轉頭嘅，即係你點樣飛咧，佢就點樣降落㗎，好有個性啊！呢架 Mavic，嗱，睇下佢落嗰陣時會唔會係去翻嗰一點咯？我哋又唔好話喎，佢真係你喺邊個位置飛咧，佢真係喺邊個位置降落翻咯，係 exactly 一模一樣嘅。係嘛？呢個幾醒目喎，佢呢個幾醒目喎，即係好過 mini 就歪晒㗎啦 ，Air 都好啲呢個就直頭係一模一樣啊！好啦，兄弟，咁我講到呢度啦咁啊，中意我呢啲失敗嘅拉佢片嘅話咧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恥笑我啦介紹俾朋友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推薦俾你仇家咯。